為怪。Only you 能保我，唔使俾啲旁證鞋證的我，只有你咁勁，就是 Only you。用如夢世界，做夢。
鬼鬼祟祟冇嚟大體，仲話留到披頭散髮，點解我闖蕩江湖啊？嚇！幫主，我喺呢度喎，中鋪頭，鋪頭啦。幫主，你中咗昆崙三聖嘅七傷拳，而家雙手開始發作啦。你仲好講啊！嗰日唔係得你縮低個頭，我使俾人打咗個鼻。呢邊啊，幫主。七傷拳害得幫主真係慘啊！幫主，我當日係嚇到自己跪低嘅咋。聽講話中咗七傷拳咧，首先係雙眼鬥雞，跟住係雙耳失聰聽唔到嘢，然之後聲線失控，講嘢走晒音，最後心臟五官爆炸，咁啊死啦！幫主，你而家鬥雞得好緊要喎。邊個話我鬥雞？我只係將個視線集中喺一點，改變我以往睇嘢方法啫。咩啊？專登話我唔掂，想坐我位咧？唔敢啊，幫主，唔敢啊，幫主。唔敢，我踩死你我唔敢。死你！喂，我踩咁多腳應酬我都嗌兩聲好喎。醒明啲啊！好，大家上齊架生去殺春山啦！係啊，玩死我！
星光在點美。
吹個波，吹個大個波，吹大個波波還波波。悟空，你又扮人樣啦？你認得為師嘛？吓，係你條木契？悟空，冇可能嘅，一定係發夢嘅悟啫。空，發夢冇咁早。不過我喺時空穿梭嘅時候，就經常發夢見到你。你係咪好掛住為師呢？係喎，個月光寶盒喺你度喎。喺我度，你仲想要？邊個啊？吓？咩事啊？有官差啊！做咩啊？又想話喺度借宿一晚喎。我阿爹嚟噶，冇問題啊嘛。哇！你阿爹？係啊，阿爹出嚟同幾位大哥打個招呼啊！哦，佢收邊度噶？手印度。印度？未聽過嘅。我哋聽日仲要趕路，我哋快嗰邊啦！多謝晒。嘈鬼住晒，真係麻煩啊！你有幾多兄弟姊妹啊？你父母尚在嗎？你睬下我啦，我不過想喺臨死之前結交個朋友啫。人同妖精都有阿媽生，不過人係人喇媽，妖係妖喇媽。